莫雷拉啱啱喺日本跑完啦，今日佢又跑得唔多，今日得5場坐騎啫，聽日就多啲6場。今日嘅成績呢，對佢嚟講就麻麻啦，一場第一，一個第三，一個第四，其餘2場就唔得。唔得嗰2場呢，其中一隻就不嬲跑開14嘅上一場，已經有進步㗎啦，但係都未到可以有獎金嘅名次。另外嗰一場呢，好似話攞唔到位喎。啲 fans 梗係議論紛紛嘅啦，都有啲人牙痛咁聲嘅。不過呢，就話以後唔幫襯佢嘅呢，就係好少數嘅啫。由於佢跑第4嗰場呢，就係好似係3級賽嚟嘅，所以佢今日可以袋落袋嘅錢呢，如果轉翻做港紙嘅話呢，都有8萬蚊到啦。跑第1嗰場呢，啲 fans 就好讚佢㗎，話淨係得佢先至可以贏得到，因為跑到好巧妙喎。至於跑第4嗰場呢，就陰公啲啦，好似輸咗個鼻啫，係影相輸嘅。啲 fans 覺得好唔抵㗎。咁佢今日嘅成績就麻麻，聽日會點呢？搞到啲 fans 囉囉攣。上個禮拜呢，佢禮拜6好叻，就禮拜麻麻地。今次又會點樣呢？未有結果之前冇人知㗎。其實逢係玩呢啲咁嘅賽馬都係心大心細㗎啦。不過大多數日本人呢都係小賭怡情，贏就贏少少去買嘢食，就算係輸都唔會好入肉嘅啫。另外有一啲 fans 呢，投注係其次，最緊要呢就攞到阿莫雷拉個簽名，大家睇下佢。簽名簽到手軟咯。香港啲報紙係成日笑佢嘅，佢禮拜3去做替工，結果呢就跑個第6返嚟，都有2萬零蚊港紙落袋嘅。不過香港啲記者就話佢冇料到喎。阿馬會冠軍成日請假返鄉下跑，都係冇乜嘢有獎金嘅名次攞到啊？點解冇記者話佢冇料到嘅呢？呢啲咪叫做偏心咯，或者叫做雙重標準，或者喺香港呢，都冇乜記者夠膽去批評馬會冠軍嘅啦。想死咩？有退咗休嘅圈內人士都發覺到香港有啲報紙呢，喺阿莫雷拉喺香港策騎嘅時候係好鍾意批評佢嘅。尤其是喺佢就離開香港唔再喺度長期策騎期間點解會咁樣嘅呢？嗰個退休人士就冇乜點講嘢淨係 show 咗一張馬會喺報紙賣嘅全版廣告，跟住就話大家明㗎啦喎，賣全版廣告要落好多錢嘅。